個動作早已預告，再也活不出變數。明明就有一個命途沒法逃，與你沒法天老地老，當我自己的劫數。拍過合照想要尋回尋不到，怎去逆轉這結果？黑暗之中發現自己一個，沉重的擁抱過，重逢竟不曾認識我。發現每一張臉似靈光一現，明明維持着都可斷線，失去是愛的伸延，連線索都不見，你逐漸地走遠，注定來生相見，我就當聽癲，跌跌碰碰索到自己的碎片，來去總是緣。我好想知道佢係咪一個衰人？如果係嘅，我會好過啲咯。你唔使安慰我比任何人都清楚你阿媽有幾痛苦。我諗到辦法解決呢個問題。唔好走，你冇走去聽我解釋。你要走咪由得佢走咯。我唔知點同佢解釋。咩唔知點解釋啫？我哋喺另一個時空，我哋喺埋一齊。你係我女朋友，我哋大家真心中意大家㗎。我聽日就會翻加拿大。老細，我揸車過嚟先。打齊咗未啊？齊嘅啦。珊，你唔走得㗎。珊，如果你走咗嘅話，我哋嘅嘢你就記唔翻㗎啦。你唔好再叫我咩珊好唔好？我真係唔知點樣應你嘅。可能你以前嘅女朋友叫住阿珊，但係佢唔係我。唔該，你唔好再纏住我。佢肯定係你啊！我唔知點講俾你聽，係因為我做錯咗一啲嘢，令你搞成咁啊！我決定咗離開香港。行啦，好嘛？珊，力高，俾我送你去機場。橫掂香港都嚟咗，我想嚟同你傾一次，或者你會記翻以前啲嘢。我覺得咁樣好嘥。俾多次機會我。如果今次你真係咩都記唔翻嘅話，算數，我以後唔會再煩你。好。我哋只係想同你傾下偈嘅，冇乜嘢嘅。丁小姐，你有冇發覺加拿大嘅路係闊過香港？當然啦。我記得有一次我喺加拿大同朋友打賭，數下嗰條路有幾街燈，即知我輸咗。不如我同你玩呢個遊戲啊！數下呢條路有幾多支街燈？你都幾奇怪嘅喎。你數下先啦，或者你中意呢個遊戲咧？我哋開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顧生，顧生，顧生，你高。你高，你細個嘅時候有啲咩經歷？講俾我哋知。唔緊要嘅喎，你講咗出嚟或者會舒服啲咯。嗱，你7歲嘅時候。係咪喺屋企走出街去揾你媽咪，跟住一直都冇返屋企？咁7歲之後，你記得啲乜嘢7歲後，年年生日，爹哋陪我吹蠟燭。你講嘅係邊個爹哋？丁國新。問下佢，問佢記唔記得我？你記唔記得阿江係你男朋友？佢對你好好嘅。我冇男朋友。珊，係你帶我去睇嗰條7色彩虹嘅，點會唔記得啊？仲有，你好中意買鞋個，送嗰對鞋俾你嘅咧。仲有嗰份緣分寶石啊！我哋一齊見到丘比特嘅，點會唔記得啊？
你以前係跛㗎，你點會唔記得你以前係跛㗎？生點啊？就到機場咯喎。送咗呢度差唔多㗎啦。夠啦，我諗所有嘢都應該到此為止。力曲，如果你記得翻以前啲嘢，你一定要翻嚟。買鞋個送嗰對鞋俾你嘅咧，仲有嗰份月份寶石啊！係你帶我睇嗰條七色彩虹嘅，點會唔記得啊？你以前係跛㗎，你點會唔記得你以前係跛㗎？天哥姐，我想你幫我做啲嘢。爸，咩嚟㗎？你睇到啦，封信係寫俾方妙玲，即係你阿媽話嗰個妓女啦。你寫封咁嘅信俾阿媽做乜嘢啊？上次我聽到你阿媽話，如果佢知道事實，佢會安樂啲。如果睇咗封信，當正我出去搞女人，以後佢就唔使再顧下。阿爸，咁點得㗎？你根本同方妙玲就冇嘢，你仲有埋戒指添，俾阿媽見到佢實好傷心㗎，佢唔會原諒你㗎。我就係想咁做，我想佢絕望，我寧願傷佢一次，好過佢成世都放唔低。我諗過啦，我咁做先可以令佢死心。爸，天安仔，你明唔明白？你阿媽係有將來，我係冇。我要佢徹底咁忘記我。喺2004年，佢要識過另外一個人，過新嘅生活。但係咁樣做對你好唔公平㗎嘛？你根本冇做過。唔使講，我已經決定咗。我係一個已經死咗嘅人，再嘥時間都冇用。阿爸，我真係做唔出啦！你咁樣翻唔到轉頭㗎。天光姐，我希望你同我了咗呢個心願。爸，唔講。啊！做咩仔？你有冇見過讀中學嗰本校刊啊？無端白事抄咩校刊啊？我喺差館撞到個舊同學，佢話要攞本校刊嚟睇下喎。會唔會喺天台屋啊？哦，可能係喎。阿媽，呢一個櫃桶咧拉得唔係好順啊，不如我個櫃唔好要，劈咗佢咯。唉，做咩唔要啫？擠啲雞油咪得咯。咁你試下啦。嗯。
阿爸，佢係咪信晒啊？係。好啦，我可以了咗件心事。你阿媽有咩事啊？我出去睇下。媽，咩事啊？仔，我哋應該慶祝一下，我一件好開心嘅事話俾你聽。原來你嘅死鬼老豆真係出去滾，佢出去搞女人，我連隻雞都不如。封信咩都寫得好清楚，我又可以好放心，咩都唔使諗，唔使煩。以往我發夢都夢到佢，但我知我以後唔會。媽，唔好咁啦。我而家好放心，呢件事屈咗喺我心度20年。我一直都話俾自己聽，佢係個好丈夫、好爸爸，但原來唔係，佢係一個衰人，100%嘅衰人。就好似呢隻碟咁，完完全全咁粉碎。你做得好，我放心。老公，天公仔唔記得帶水壺啊！做咩啊？冇嘢，冇嘢。真係冇嘢。我啱為咗你做咗件應該做嘅嘢。老公啊，無論有咩事都好啦，我永遠喺身邊支持你嘅。就算有咩煩惱，有啲唔開心嘅嘢，我要你暫時忘記佢。過嚟。我哋聽隻歌，跳隻舞好唔好？老公啊，第時我哋老咗都要咁樣攬住跳舞㗎。做乜你個樣咁愁啫？唔好唔開心啦，我要你開心啲嘅，嗯？我要你呢1分鐘為咗我忘記晒唔開心嘅嘢，嗯？好多謝你俾呢1分鐘，呢1分鐘咁開心，已經夠我用一世。睇完封信之後情緒好激動，喺呢幾日又唔食飯又唔出街，咁搞法會唔會我出病？所以好擔心，咪揾你嚟幫下手。好啊，我盡量啊。其他施政國家嚟講都唔會有信息嘅，所以我呢樣嘢係唔需要擔心嘅。媽，我帶咗個朋友上嚟啊！講啲有趣啲嘅嘢。文姐，我上嚟探你啊。多謝。未決定選咩台咩？我哋去揾書喎。安姐，今日有冇心情教我煮糖水？咁唔緊要啦，我買啲嘢我退翻佢。而家買嘢邊有得退嘅？唔係舊時，咁多雞蛋嘅。好，
我今日想學腐竹雞蛋糖水啊嘛。都唔使咁多雞蛋，係咩？我唔知道啦。俾我。拜拜。好少煮腐竹雞蛋喎，咁多年嚟都係煮琵琶蜜燉川配嘅。我對你有信心喎，你一定得㗎。嗱，你煮一樣嘢得嘅時候咧，你用同一個方法煮第二樣嘢，一樣係可以得嘅。你煮糖水係咁樣，你釋放自己嘅情緒又係咁樣，冇問題嘅。唔好煮牛角尖，亦都唔好成日諗住一樣嘢，放鬆啲。你做得到嘅？好，我試下。我做你助手。喂，阿爸，喂，天光仔，你阿媽點啊？放心啦，阿媽冇事啊，佢仲留我講翻笑。果然長痛不如短痛。喂，你叫何正南咧勤力啲、努力啲，唔好咁斯文，叫佢主動啲，後擒啲冇相干㗎喎。你用一隻唱碟撮合佢哋，今次就盡啲寫埋信同埋戒指，犧牲自己。點都好啦，我都係想佢有個好歸宿啫。係啦，阿珊走咗之後，有冇寄信俾你啊？佢都唔記得我啦，點會寫信俾我啫？咁啊係嘅。喂，唔係喎，天光仔，我諗下，其實你逼佢記翻以前啲嘢係冇可能嘅喎，因為我哋已經改變咗個命運，佢根本就冇經歷過你以前經歷過嘅嘢。你嘅意思係，我同你嘅記憶就只有我同你先有，阿珊就一定冇？係咯，所以佢就當你係傻佬咁樣樣。佢而家行得企得，你又話佢以前係跛嘅，仲話20年前有個人救過佢，改變佢嘅命運，唔拍傻佢就企啦。算啦，佢而家都唔喺度啦，同佢講咩都冇用，一日都係我啦，淨係識得你我電話。如果唔係，我就唔會搞成咁。傻仔嚟嘅！如果冇咗個電話，我哋兩父子點會重聚？如果冇咗個電話，你又點清楚我為人呢？如果冇咗個電話，我哋之間又點會好似以前咁好？冇咗個電話，我就唔會聽翻你把聲啦。所以啫，傳教佢，我先知道你大咗之後咁叻咁醒。世界上啊，有邊個老豆啊，知道自己仔大咗之後會點？係我先有咁嘅福分嘅。阿爸，不如我而家形容下我而家嘅樣俾你聽，等你得閒翻去做張拼圖睇下都好啊。好喎，好啊。嗱，喺眼嗰方面咧就似阿媽，個鼻咧就冇你咁大，都係似阿媽嚇。咁個嘴咧就阿爸唔好介意喎，都係似阿媽多啲。力哥，可以俾我撞翻你，我哋真係有緣。你冇離開係咪唔捨得？我其實都一樣，我好唔捨得。Sorry， 我唔係為你留低，我真係有自己嘅嘢做。點都好，我講嘅嘢全部都係真㗎，你信我？算啦，咩鞋、咩鑽石、咩彩虹，我唔明你講乜嘢。仲有，你話我以前係跛嘅。你信佢可以同20年前嘅人聯絡。我阿爸，你只要撳住呢個聲，佢
佢就會聯絡到1984年我未曾過身嘅阿爸。喂，上唔上車㗎？唔錯啊，走啊！我唔明你咁辛苦為咗乜嘢？你估你求其揾個人整蠱做怪就會呃到我㗎啦咩？因為我講嘅全部都係事實嚟㗎，就係因為佢改變咗所有嘅事實啊！你冇跛到，你阿爸阿媽冇離婚，你俾人哋收養咗，我喺半年前冇同你相遇過，你冇同我經歷過嗰段開心嘅日子，但係所有嘅嘢都喺我腦裏邊，永永遠遠都喺我腦裏邊啊！我只係會相信事實，無論你作個古仔幾動聽，都唔會呃到我。你跟我去一個地方，你就知道我唔會呃你。信埋我呢次。你想去邊？到啦，嚟啊！阿爸，我帶咗阿生嚟啦。點解電話沙沙聲啊？你快啲叫佢聽啊！我就咁同佢講，佢唔信㗎。你放心啦，啲錢我已經帶咗嚟㗎啦。喂，阿爸，啲錢我帶咗嚟㗎啦。你等陣。電話裏邊嗰個係84年嘅阿爸，嗰陣時嘅銀紙同而家好唔同㗎。你想要幾多你講，佢會埋喺地下，我哋會喺呢度收到㗎。如果世界上真係有啲咁不可思議嘅事，我諗我咩都信。咁你一定會信我。你講。喂？喂喂？喂喂，你係咪喺山啊？喂？喂喂喂！玩完未啊？沙沙聲乜都冇。喂喂，阿爸，阿爸，你做乜收我線啊，爸？唔該，你以後唔好再纏住我。唔係，喂，阿爸，阿爸，唔好玩嘢啦，爸。喂，話時話，爆炸嗰間屋咧，原來係你清潔㗎？咪係大吉利是咯！嗰朝早我清潔完啦，都冇事嘅。唉，嗰日下晝就爆炸啦，嗰個老闆啊都死鬼咗啦！唉，真係陰公。丁生佢要求咧好高㗎，每次我清潔完咗咧，佢啊半張廢紙都唔準留低㗎。嗰塊鏡係我嘅，如果我冇記錯，喺案發前2日，我揾爹哋嘅時候留低嘅。唔同你傾啦，我要買餸啊！停手！究竟發生咩事？點解你要咁做？究竟發生咩事？點解你要咁做？點解要拿刀去殺人啊？
你出聲啦！你唔出聲，我送咗你差館，就咩都冇得掹噶。請我去醫院，我要見宇哥。你可以話俾我知發生啲咩事咩？其實宇哥唔係最近先至識得我，一直以嚟佢都好錫我，佢好中意講心事俾我聽。前幾年佢諗住同爹哋去加拿大移民，但係爹哋一直都唔肯放低佢嘅事業，放唔低佢龍頭個位，直至到最近，佢哋為咗嗰啲俾人偷拍嘅相，嗌咗一場大交。就喺嗰陣時，我喺加拿大翻嚟睇佢哋。嗰日我一落機去到酒店，就收到宇哥嘅電話。我聽到佢好傷心咁，話爹哋令佢太失望。我擔心有咩事，於是即刻趕去揾佢哋。當我去到石屋，先至發覺原來爹哋俾宇哥綁住。佢呃我去嗰度，其實係想挾持我，要挾爹哋錄餅帶，宣布退出江湖。爹哋冇辦法之下，唯有照做。開頭我以為宇哥只係想爹哋唔做龍頭，但我見到佢整暈爹哋，先至知道原來佢決定要殺爹哋。我求佢唔好咁樣做，但係佢話佢幫爹哋打江山20年，爹哋最後會為名利而放棄佢，佢有咩做唔出？嗰剎那我好驚，發晒癲咁樣掙扎。冇幾耐我終於鬆綁，我乜嘢都唔理就幫佢救爹哋。但係好唔好彩，我被一架私家車撞到，仲暈低咗。醒翻嗰陣，發現自己喺翻石屋入面。宇哥話我知係佢救翻我，跟住仲遞咗張報紙俾我睇。原來爹哋死咗，我好激動，問佢點解要咁樣做。佢話爹哋根本唔重視佢，冇咗愛情，點樣都要攞翻啲嘢。佢仲話已經拉埋我落水，因為佢將我個髮夾擺咗喺爆炸現場，差人已經揾到，話如果我告密，會屈我係幫兇。原來佢偷睇過爹哋份遺囑，知道大部分遺產留咗俾我，所以佢計劃先殺爹哋，然後逼我將遺產過俾佢。而我有把柄喺佢手，佢叫我做乜嘢，只可以就範。不過呢個時候，如果發現餅帶竟然出現咗問題，你哋居然喺爹哋瞳孔裏面發現到我，因為如果驚你哋揾到我會破壞計劃，於是佢要我刻意現身，仲扮成受害者一樣。佢又逼我扮成失憶，目的係要你哋相信我冇咩嫌疑。我記得啦，我叫做丁志雲，人人都叫我做迪寇，我係丁國生個女。佢一早諗到，只要咁樣做，我就可以名正言順咁樣行出嚟領受遺產。但係當一切手續辦妥，我就接二連三受到襲擊。起初我以為係幫會啲人做，後來我估想殺我嘅人應該係宇哥，佢想殺人滅口，免除後患。直至到嗰日，宇哥約我去別墅，證實一切俾我估啱。但係我怕一個人去別墅冇人幫到我，所以我用宇哥嘅名 send 咗個 message 俾坤哥，我叫佢去畫廊攞畫。實際上，我想佢嚟別墅睇下我。當我去到別墅，宇哥表現得好關心我。我初時唔為意，飲咗佢斟俾我杯橙汁。但一入口我就發覺啲味道有啲奇怪，我怕有咩事，所以同佢換咗杯橙汁。冇幾耐，我開始覺得暈。呢個時候，我隱約見到佢飲咗杯橙汁，然後入咗間房開煤氣 set 鬧鐘，跟住佢好似藥力發作，坐咗喺床上面。我冇力逃走，跟住我就冇晒知覺。跟住嘅事我咩都唔知。我醒翻嘅時候就喺醫院，見到你同坤哥喺我身邊。照你咁講，韓遠唔知道佢調轉咗杯橙汁，跟住暈咗，然後扎傷埋。係。如果係咁樣，點解你咁樣對個工人啊？你記唔記得嗰日你送我去機場？就喺嗰日，我見翻佢。嚇！你個人啊，無啦啦又會去旅行嘅，真係。哎呀，真係當黑啊！自從嗰朝早啊清潔完咗之後就死咗人啦，咁咪出去行下，行個大運咧。我驚你哋遲早會問翻我，知道我講大話。因為事實上，嗰塊鏡唔係你所講嘅3日前留低嘅嘛。所以我就留喺香港，等個工人翻嚟解決件事。你揾把刀去解決個工人？
我只係想嚇下佢嘅咋。我最終諗住收埋佢，希望佢幫我隱瞞真相。韓宇啲話咧，佢寫嗰啲嘢唔係真嘅咩？嗰啲話一半係真，一半係假。前期嗰啲話佢點樣識爹哋係真嘅，後期嗰啲係我加入去。我想俾人知道，佢三番四次係想對我不利。我知我咁樣講係好蠢，根本冇人會相信我係無辜。而家連宇哥佢都昏迷咗，冇人會相信我講嘅嘢。我根本令唔到任何人會相信我。我信你，或者呢啲就係你以前成日講嘅直覺。我唔知點同你講，你今日搞成咁，都係我造成。若無論發生咩事，我都會喺你身邊保護你，我唔會俾你再受傷害。我一直嘅態度對你咁差，你都咁相信我？其實可能係我一下子逼得你太緊要，或者有啲嘢係要慢慢嚟嘅。你唔好怪我之前做過嘅嘢係真。其實相處落覺得你個人幾坦誠，同你傾偈幾開心。你喺加拿大嗰邊仲有咩人？由細到大，除咗爹哋同宇哥，我都冇其他親戚。佢哋而家搞成咁，我唔知點算。不如你留喺香港等我照顧你。哦，我冇咩特別意思㗎，只不過大家做朋友互相照應下。無論你喺工作上、生活上，你都可以打個電話話俾我知，我咪可以幫到你咯。其實你成日都話認得我、識得我，但我對你嘅了解真係好少。唔緊要啊，我哋當由頭認識過，一切重新開始。你好，我叫做 Nicole。你好，我叫何天光，或者叫我 Morning Sir。啊，小姐，唉，原來佢哋，仲以為佢會翻咗加拿大添。哎呀，呢度好食好住啊，點捨得抌低啲家產走啫？留喺度啊，都唔怕俾人笑到面黃嘅，養父養母都係男人喎。全香港嘅電視台啊，都爭住訪問佢。大家家人唔使講埋啲咁難聽嘅嘢嘛。咁我哋講嘢關你咩事啫？差人大晒啊！唔啱聽咪走咯，都冇人留你喺度。打牌打牌啦，唔使理佢啦。算啦，由佢哋啦。佢哋成日咁講嘢。難聽啲都聽過啦。咁話晒住埋一間屋啊嘛，都唔識尊重人嘅。住埋一齊唔代表係一家人，有間屋唔等於有屋企。我翻咗嚟咁耐，冇餐飯食得開心。喂，我帶你去一個地方食飯啦，你會食得開心啲嘅。好香啊！喂，又偷食，等齊人先啊嘛。哦。天光，咁準時嘅？加多個位都好方便啫。點答你啊？阿光，食飯啦！誒，阿珊，你嚟咗啊？啱啦，我哋食飯啊，一齊啊！嚟過嚟啊！嚟坐啊！思清啊，將碗飯俾家姐啊！坐啊！唔知道你嚟啊，所以啲餸好普通㗎咋，家常飯啊！打個電話俾我先啊嘛，等我整定多啲餸啊嘛。嚟食飯啦！唔該。你中意食啲乜嘢㗎？誒，唔理啦，你每樣都食一啲啊！嗱，食啲雞啦，嚟。天光，你都飲碗湯啊！啲湯啊，特登叫阿媽煲㗎。你呢排捱夜啊，辛苦啊，飲多啲喎。啱味啦，你試下。得啦，我慢慢飲。好啊。伯母啊，我有件事想同佢商量。咩啊？如果呢一度有地方嘅話咧，我想阿力高搬翻嚟住。好，我都係咁諗㗎，不過我驚你唔慣咋。我喺外國住咁多年，成日都呢度住嗰度住，點會唔慣呢？不過如果可以同屋企人喺埋一齊，我會安定啲。梗係好啦，幾時都係搬翻屋企住好㗎嘛。你搬翻嚟住喺客房先啦，慢慢我幫你添置翻啲嘢嚇。嚟，食飯啦，食飯啦。我唔食啦，冇胃口啊。做咩無端端發脾氣啫？唔好咁啦。我落街行下。哎，行啦。陣間食完飯，我幫你車啲行李翻嚟。
食飯啦，食飯啦。細路女嚟嘅，你一陣間翻上嚟冇事嘅啦。啊，你覺唔覺得 Morning Sir 呢排啲時空感有啲交錯咧？ Morning Sir，我唔覺得有啲事，我覺得你嘅感情咧非常之複雜。我啲班霸，人哋 call 咗你10幾次啦，做咩唔復人啫？你 call 邊個台㗎？你上次叫我打俾你㗎。衰鬼！上次啊，搞到人哋咁黑就走咗去。捉賊㗎嘛，你識個？喂 Hugo，我哋咁有緣啊！打機圍都得㗎，嗱，大家互相介紹下先，介紹下先。整翻件好。你專一啲一啲冇事啦，你而家湊夠4隻腳開台啦你。邊個話我唔專一？呢啲短暫性範圍咋？你知道男人㗎，叫你揀我都唔揀。你嚟咗啊？好嘢，我去洗手間啦。先一個人啊 ？Morning Sir 咧？提佢咯。哦，你諗住一個人落嚟飲悶酒啊？我陪你飲。邊個話飲悶酒㗎？唔該，你杯可樂加冰佢。邊個話飲可樂㗎？Whisky 啊，唔該。Whisky 呢啲嘢咧唔係好啱女仔飲㗎。我中意啊。好難。你理得我啫。哇！好難飲啊！攞個支靚啲嚟啊！喂，攞起封嗰半支酒嚟啊！嗱，你唔好亂嚟啊！解佢變咗10幾個斬死㗎。你黐線㗎！而家咩就唔開心喎，攞佢啲酒嚟飲下啫嘛，擺喺度咪就係撲塵。喺邊啊？好啊，喺度啊。哎呦！做咩啊？做乜點我支酒啊？冇啊，師兄唔開心啊嘛，我驚佢揮發晒咋。揮發一件事，但係呢半支酒唔俾人掂嘅，同我睇實佢啊嘛。知道。對唔住咯。你話威風係咪傻啊？算啦，求其俾支啤酒我。咦？寬容翻啲喎，講俾我知，係咪 Morning Sir 激嬲你？唔關你事啊，唔好問我啦。點柴就飲過。唔好飲啦，翻屋企啦。我唔翻啊！我打俾 Morning Sir 接你。喂，唔好打俾佢啦，佢死咗啦。究竟發生咩事啊？佢啊，叫咗你公翻屋企，仲叫媽咪俾佢度住啊！弊，蝕章。蝕咩章啊？嗱，我而家塞天入地袋，你嬲男人咧，千祈唔好嬲過夜，因為你嬲得越耐，個男人慢慢會唔記得錯嗰個係佢自己，於是乎就揾藉口中意第二個。唔係啊嘛？係啊，快啲翻去揾 Morning Sir 啦！咁跟住點啊？扮大方咯，男人最憎女人小氣嘅。嗱，你對你家姐大方啲 ，Morning Sir 就自然會中意你多啲噶啦。係咁嘅咩？唉，你諗下喎，而家 Morning Sir 同你家姐可能喺屋企培養緊感情。咁死啦！咁點算啊？唔使死，唔使點算，忍放收到。撳啲。哦。忍得好，忍得好啊！咩啊？我睇住你追師兄，又睇住你將師兄讓俾阿 Morning Sir，而家仲要教埋人哋相好，哇！你真係好大方啊！你好開放啊你嚇！啊！你飲醉啊！翻去飲過。飲！你漏咗電話，你記唔記得？咁你翻去打俾我咯。嚟。喂，其實有啲我知㗎，不過 anyway， 多謝你。拜。天后都開始涼，冚多張被啦，跟住冷親。唔該。屋企突然間多咗個人，我有啲唔慣。但係要多張被，要多個枕頭，我咪借俾你咯，我冇所謂㗎。但我希望你知道，有啲嘢得一個㗎咋，冇得借㗎。男朋友啊，我借唔到俾你㗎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明。你好啦好啦，家姐咧就唔該晒你幫佢攞張被嚇。去啦，沖涼瞓覺啦，去啦。早啲瞓啦嚇。
未？阿媽，不多碗嚟啊！仔啊，第3碗啊，顧住變肥仔啊！唔驚，我有本錢。費事睬你，你哋慢慢傾。好。唔該晒，香文。係。其實你阿媽應該靠自己嘅，我睇佢就冇乜事喎，好開朗喎，唔應該有咩困擾㗎。我覺得你同我媽好夾。我都幾欣賞你阿媽嘅性格嘅。再加上佢時時幫我阿爸手，同你阿媽做朋友好開心嘅。係。講到心情嘅事咧，唔單止你阿媽心情有事，你都有事。你唔介意我問清楚咩？你講。老實講，其實我都懷疑你同丁小姐之間係咪有一段好深刻嘅經歷？梗係啦，即係有啲我唔知點樣可以令你去明白。你係咪唔信我？我唔係唔信你，我只係唔信佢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你哋真係有一段好深刻嘅經歷嘅話，咁冇理由唔記得㗎。或者有啲嘢係我造成嘅。或者咁樣講，我哋講愛情，但愛情咧就好主觀嘅。你可以唔記得，你可以冇印象，呢啲係正常嘅。不過講其他嘅經歷嚟講咧，呢啲係你人生嘅經歷嚟嘅，你嘅歷史嚟嘅，係唔可以改變嘅，你感受到嘅，冇可能完全唔記得晒嘅。嗱，你咪話過啦，丁小姐7歲嘅時候，佢俾人領養嘅事，佢印象好深。你嘅意思係，如果一個人有啲唔開心嘅經歷咧，佢一定有印象嘅，但相反嚟講佢冇，所以我覺得佢失憶嘅事咧係有啲唔尋常。每個動作早已預告，再也活不出變數。明明就有一個命途沒法逃，如你沒法天老地老，當我自己的劫數。拍過合照想要尋回，尋不到，怎去逆轉這結果？黑暗之中發現自己一個。